係各位朋友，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廚房裝修有邊啲嘢需要留意嘅。咁第一個咧，我哋睇下佢講個天花先。咁客人都會問，究竟係做咗吊櫃先，定係做咗個假天花先嘅？咁做咗假天花先，吊櫃就咁樣撞上去。如果我哋係做咗個吊櫃先，假天花就係咁樣碰落去。咁我哋要睇下佢係天花係咩材質。一般我哋住宅單位嚟講就分主要係做兩個材料嘅，一個係我哋叫石膏板嘅假天花，一個係我哋呢啲就鋁片假天花。咁如果我哋係做石膏板假天花咧，一定就做咗個假天花先，有個假天花完成面，吊櫃先至咁樣撞落去嘅。板假天花有咩好處咧？好處就係靚，個壞處就係價錢會貴啲。咁另外一隻就係我哋而家做咗呢隻我哋叫鋁片嘅假天花，咁佢有分8寸或者係10寸嘅，即係我哋叫200片或者300片。咁通常我哋都係做200片噶啦。咁呢隻鋁片假天花就勝在係皮靚正，同埋都比較容易去維修打理嘅。咁如果我哋係做呢一隻鋁片假天花咧，我哋通常就係做咗個吊櫃先，跟住假天花撞喺個吊櫃頂嗰個收口條嗰度，咁樣我哋叫碰落去嗰個收口咧就好睇啲。原理上我哋係想盡量完成面可以高，就盡量做高啲。咁因為我哋呢一個廚房咧，其實佢四邊係有一條橫梁嘅，所以我哋呢個天花面係啱啱好遮咗個橫梁，喺個橫梁底去過嘅。跟住我哋大門口石咧，我哋入邊鋪咗瓷磚之後，通常會比出邊我哋叫走廊嘅地台要高一級嘅，所以我哋度呢條門口石咧，就要度翻一個係曲斜形，呢度係包埋個側面嘅。我哋師傅鋪呢條大木嘅門口石都有少少講究嘅。我哋通常會即係我哋呢個係屋外啦，呢個係屋內嘅。咁到我哋通常屋外呢邊咧就會略略飄高些少，大概係1至2 mm 嘅。咁我哋上呢個門口石咧係輕微向翻屋內斜翻少少咁樣嘅，咁就冇令到呢邊高翻咁樣斜出去。